好，我叫做史文傑，大家都叫我做牛奶仔嘅。係咁咧，今次係聯合導演嚟嘅，其中一個導演。係，咁我哋就最主打我哋同埋一班 crew 咧點樣將呢個劇就將漫畫咧就劇場化。OK， 好，咁我哋個漫畫大家應該睇得到啦，就係、送書人。咁啊，如果舊年你有嚟到嘅話咧，就係、即係港漫動力4嘅金獎得獎者，亦都係咧最佳故事獎。咁我哋舊年咧就係佢咁正嘅一本漫畫，我哋睇完之後咧，我哋成個劇組就覺得啊，我哋又好有感受，想將呢個漫畫咧就將佢作為一個內容去演我哋嚟緊嘅一個劇啦。咁啊，但係即係好似話我哋好似揀咗呢一個漫畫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又記得嘅話咧，其實呢本漫畫咧一開始個書腰嗰度咧就已經有一句咁嘅説話，就話一本書嘅流轉係連結咗兩個人嘅故事，佢哋相遇唔係偶然，係因為本書揀咗你。咁其實點解我會提到呢句説話咧？呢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感受嚟嘅，因為本書裏邊咧到後邊咧有幾頁嘅彩頁。咁其實就係作者畫嘅，咁阿 Tim 啦作者畫啦，就係阿鄭志成啦，佢畫到咧就係你見到佢好似咧就係戲裏邊嘅主角啊，佢哋好似喺度拍緊嗰個咁嘅故事一樣。OK， 咁所以咧我哋個感覺係咩啊？其實同樣地，除咗我哋揀咗呢個故事嚟做即係戲之外咧，其實呢本漫畫咧都揀選咗我哋嘅啊。咁如是者咧，我哋就仲有另外一頁啦，都係兩個男女主角，好似就係喺嗰個鏡頭以外嘅時間咧，就好似喺度玩緊嘅情況，影咗張相咁。咁佢就做到好似係成個即係啲 social media 嗰個頁面咁樣啊。咁呢個係書裏邊嘅即係其中一個彩頁嚟嘅。咁當然啦，用呢個劇本，用呢個故事嚟做一個劇集啦嚇，一個咁樣嘅即係套戲啦。咁我哋都想介紹下我哋自己，我哋自己係一個劇團嚟嘅，咁叫做 Key Theatre 另類體驗劇場。咁喺香港咧，即係正式註冊嘅一個非牟利團體，我哋一個業餘嘅一個劇團。OK， 咁我哋自己有個宗旨嘅，就希望咧真係可以喺香港呢個地方有即係想演戲嘅朋友，我哋有個平台俾到佢；想睇戲嘅朋友，亦都我哋有戲俾人睇。咁希望咧將一啲唔係好習慣入去劇場、入去劇院睇戲嘅朋友，都試下嚟 taste 下試下一啲。所以我哋走緊嘅咧係會比較通俗一啲嘅即係題材啊，希望大家可以試一試咁樣。咁我哋就2009年就成立㗎啦。我哋自己嘅劇裏邊咧，就即係都係主打呢幾樣心理、戲劇同埋人格。咁所以其實我哋本身自己即係去處理一啲劇本啊，或者係處理個故事嘅時候咧，都會即係着緊睇嘅呢啲位咧，就係究竟我哋個人格係點樣啊，性格係點樣啊咁嗱，你見到咧呢張相咧就我哋以前影過嘅、做過嘅一啲劇嘅留影啦。咁你見到有啲特別喎？點解咧？因為呢個就唔係普通嘅劇場啦。我哋通常咧，我哋演嘅地方咧都係一啲茶餐廳啊、餐廳啊、一啲食肆嚟嘅。咁有啲我哋有規模少少嘅演出啦。呢個又另外一間觀塘嘅餐廳啦，喺紅磡嘅餐廳啦。同埋呢一間喺油麻地嘅餐廳咁樣。咁我哋係試過即係同我哋合作嘅餐廳咧，其實多過10間以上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好得意喎！喺一個咁樣嘅環境底下去演出嘅話咧，其實觀眾同我哋距離係好近嘅。OK， 咁我哋個故事就喺你身邊發生。然之後咧，甚至乎咧，我哋嘅形式咧都會係咩啊？可能係一啲即興嘅劇場，甚至乎係一啲互動嘅劇場，即係話你嚟睇戲都好，你可以係參與其中嘅。甚至乎我哋會有一啲係論壇劇場，論壇劇場係你直情係可以揸住支咪發表意見嘅。咁有好多種唔同嘅形式，我哋希望咧就唔係好似今日我哋而家咁嘅情況，台有台做，觀眾有觀眾喺下邊睇咁簡單。我哋希望係可以即係有一個聯繫喺中間。咁你見到好得意嘅，如果你哋有嚟睇個感受就係、原來嗰個故事就喺身邊發生嚇。呢張相你都即係影得啲人嘛 ？OK， 最右手邊個係邊個啊？嗰個幾靚仔，就係牛奶仔嚟嘅。咁後邊嗰個咧，佢扮樹嗰個咧，嗰個係我嚟嘅。
咁你見到佢都唔係好精神個樣係咪？因為我哋唔係臨時演員嚟嘅，臨時演員要精神啲嚇。OK，我哋呢啲正式演員跟翻個角色入戲嘅，好冇？咁啊，所以咧，其實我哋做緊嘅好多時候都有啲 cross over 啦。咁啊，唔單止係即係一個劇本咁簡單。咁我哋之前亦都試過將一啲小説將佢變咗做故事，真係喺劇場裏邊演。咁我哋今次咧就係同阿 Tim 合作，就將《送書人》呢一個劇本咧，即係呢個故事呢個漫畫咧變成一個劇本，就放喺我哋嚟緊嘅地方，都係一間餐廳。一陣間我哋會講講嚇。好，咁啊就所以呢10幾年，我哋一直以嚟就喺度做緊一啲另類嘅一啲表演，希望咧都有個唔同嘅感覺俾到我哋嘅觀眾。咁所以呢套戲我哋都誠意邀請你一齊嚟睇。咁啊幾時會咧？我預告少少就係11月嘅時候，我哋就會演㗎啦。OK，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真係睇下咯喎，成個過程。我哋要點樣去準備嘅時候咧，我哋點解今日會專登請阿導演嚟咧？就睇下佢有啲咩意見啦嚇。咁係呢張相究竟喺邊度揾出嚟？我冇話俾佢知啊！呢張相真係好特別唔同啊。OK，好咁啊，其實即係牛奶仔，你覺得你收到個劇本嘅時候，對你嚟講呢個故事有啲咩感覺？我覺得呢個故事咧係俾到一種好溫暖嘅感覺。溫暖嘅感覺。係啦，因為咧其實佢咧唔係一啲災難性嘅劇情啊，即係唔係啲咩殺人放火嗰啲，唔係嗰啲嚟。佢係咧係生活，係一套生活嘅戲嚟嘅。即係咧係講緊喺都市裏邊嘅人生活，然後遇到嘅一啲小事，但係呢個小事咧就會改變咗你好多嘢。哦，OK，所以都係講緊係一啲感覺強烈啲嘅嘢，即係襯翻我哋本身嗰個話題啦嚇，我哋嘅主題啦。OK，咁但係你接到呢個劇本啦，要將一個喺漫畫裏邊嘅形象，將佢人像化、形象化，會唔會有啲咩挑戰咧？都會㗎，都會㗎，因為始終不過咧，佢有挑戰得嚟咧，佢呢一個漫畫咧就好啲嘅，佢本身畫出嚟嗰啲人咧係真係現代人嚟嘅。即係古裝嘅。係啦，唔係古裝嘅，係啦。係。咁所以相對咧就未必會男女主角咧就未必會咁難咯。但係咧，佢中間咧有個情節嘅，就有個送書人。咁送書人咧，佢本身咧，佢嘅設定咧，佢又唔係真係一個人嚟嘅，但係佢有人嘅形象，但係佢本身嘅設定又唔係一個人嚟。半人半鬼嗰啲咁樣。有少少好似一個咧，咁樣講係精靈半人半仙咁樣嚇。係啦。好。咁啊，所以中間就有個咁樣嘅穿插啦。係啦，會有一個送書人呢個角色做穿插。咁你覺得如果真係喺呢個我哋上演呢套劇，到即係同埋個出嚟嗰個結果啦嚇，嗰個效果啦，同埋喺嗰個漫畫裏邊睇咧，會唔會好唔同嗰種感覺啊？定係真係好類近啊，好像真咧？我希望俾到漫畫嗰個感覺喺個劇場嗰度，即係希望做到嗰件事。即係我又唔希望嗰件事太唔同嘅，因為我覺得因為我哋係中意呢一個漫畫，所以我哋先想做佢啊嘛。所以我又唔會覺得我想做另外一個風格出嚟。其實都唔容易嘅，你要做翻漫畫嗰個風格。即係要做翻嗰個風格，但係咧要有種又要好真實下喎。嗰個位你會即係點樣去拿捏啊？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技巧可以分享下？其實我覺得劇場本身就係可以營造到呢一樣嘢出嚟。即係劇場其實咧，唔係咁你都係人做嘅啫。你劇場你見到嗰啲嘢都係實物嚟㗎嘛。咁但係劇場俾你嘅感覺就係其實佢又可以好多幻想俾到你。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今次有另一個難度嘅。因為咧，我啱啱係咁講劇場啊嘛，但係其實我哋嗰個演出嘅地方咧係一間餐廳啊嘛，所以係冇錯。咁所以係呢一個都會係一個挑戰嚟。
即係一個你好熟悉嘅一個食嘢嘅地方，嗯，點樣變咗一個劇場，又點樣可以帶你進入咗一個漫畫嘅世界，嗯，都好難。哇！咁即係嗰個情況就係、我去到一間餐廳，我行入去就好似進入咗個故事咁樣。係啦，有嗰個故事嘅味道。係啦，但係又係真實，有漫畫嘅 feel。係啦 OK，好近嘅，哇！伸隻手就摸到。係，咁呢個就比較特別啦。可能同你就咁睇一本漫畫啊，或者可能你就咁睇一套電影啊，嗰個感覺會好唔同啊嚇。咁啊，所以有真係值得嚟睇一睇。係啊咁我哋會喺邊度演啊？我哋會喺灣仔嘅一個餐廳。咁啊呢度我就喺嗰個場地咧，靜雞雞咁影咗佢個場地一下。好靚啊！咁啊，可能呢啲朋友嚟都去過嘅，咁啊，但係就即係喺呢度裏邊咧，咁真係望落去又真係幾有漫畫 feel 喎。係啊係啊，係嘛？真係好真嘅。好似你打開本漫畫書，咁嗰張漫畫紙就係白色㗎啦，咁咯。咁啊，然之後上面就又有唔同嘅公仔啦，然之後裏邊有嘅事情發生啦。咁呢個故事都應該幾特別㗎咯喎，吸引啊，係嘛？OK，咁嗱，跟住落嚟呢段時間咧，我啊想交俾我哋導演咧，都幫我哋介紹下即係嗰個角色人物。好啊好啊。好，咁啊交俾阿牛奶仔啦。撳下呢個先。 OK，咁呢一個咧就係女主角啦。咁其實咧女主角咧係一個失物認領處嘅職員嚟嘅。咁佢咧就成日咧就會坐喺個失物認領處嗰度啦。咁就好多人咧就會來來去去嘅。咁但係咧，偏偏咧其實咧女主角嘅心裏邊咧就覺得有啲孤獨。點解成日好似好多人揾佢，只不過攞完嘢就走咗，就冇人理佢。咁其實都反映翻咧，其實依家現代嘅社會裏邊咧，其實會唔會有一堆嘅族群咧，其實係覺得好寂寞嘅咧？可能佢哋唔會求救嘅，佢哋唔會覺得自己好慘，因為佢哋冇嘢發生。但係其實可能佢哋心裏邊咧係寂寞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套戲好特別嘅一個角色，就係一個送書人。咁送書人其實係代表啲咩咧？送書人咧就係代表咧你生活裏邊會遇到嘅嘢咧，都可能係一個緣分嚟嘅。喺背後咧，可能有人安排俾你嘅。即係例如，如果你依家去見到一本書，呢本書可能係背後有一個精靈，係偷偷為你安排。咁劇本裏邊咧有一句咧，我覺得我幾中意嘅，就係佢講咧，如果你覺得生活或者你遇到一啲唔開心、好沮喪嘅事情嘅時候咧，你可能你會睇一啲書。你喺書裏邊咧，會有一啲文字，會有一啲句子咧，佢可以鼓勵到你、啟發到你。可能就係我哋身邊暗暗地咧，就會有呢個送書人喺度。好，咁呢個就係男主角啦。咦，咁熟口面嘅？係啦，咁男主角咧，其實就係一個咧好中意望身邊，佢好中意觀察身邊所有嘅人事嚟嘅，但係咧又唔用。咦，呢位先生你好。喂，唔好意思，我想問下咧，嗰個失物認領處喺邊頭啊？失物認領處嗱，如果我冇記錯，頭先入嚟嘅時候我發現好似喺嗰度。嗰度嗰個唔係啊，我嗰邊行過嚟啊！哇，今日真係亂晒龍啊！啲路真係搞動漫節搞到唔同晒。咩啊？你係有嘢執到定你想去攞嘢定點咧？唔係，我冇嘢執到。我冇嘢報失喎。哦，你冇嘢唔見嘢，冇嘢執到係咪啊？總之嗰個唔啱啦，佢都唔喺嗰度。哦，你想揾人？我擺咗本書俾佢啫嚇，擺咗本書。你想揾失物？你想揾認領職員啊？喂，職員可以認領嘅咩？認領處職員。係，我想揾認領處職員啊。哦。係啊。
你係想揾認領處職員？係，冇錯，係。咁究竟認唔認領到個職員咧？我哋用咩方法去認領職員咧？咁你就要嚟睇下我哋呢個故事，睇下點樣可以借住本書，可以將兩個人嘅關係聯繫得上。係啦，咁阿嘅澤咧係監製，同時咧亦都係我哋嘅男主角。係啦。喂，我啱啱未介紹你嘅角色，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嘅角色係點？我角色其實就係官言察色先生。咁其實唔係一個好高調嘅人，或者本身個情感都係比較平一啲嘅人。咁但係咧，我哋就喺嗰個即係日常生活裏邊咧，就留意緊身邊啲人發生緊啲乜嘢事啊，中間咧有啲唔同嘅感覺啊，即係都係一個 feel 重嘅人啦。咁就係喺中間點樣即係故事串聯發生啦。好，仲有冇嘢？好。咁咧就我哋今次咧，其實除咗係真真正正我哋會有個真人嘅演出嘅劇場之外咧，其實咧喺11月送書人呢本書咧，我哋收到嘅第一手消息咧，就係作者Tim 咧都會話俾我哋聽，就係話佢嘅第2集個續集咧就會 OK 㗎啦。咁我哋希望咧如果佢個即係印得切各樣嘢都順暢嘅話咧，應該係喺我哋嗰個劇場裏邊咧係會開賣埋呢本書嘅。咁所以你一邊嚟睇，一邊亦都可以買下一集嘅續集啦。咁亦都我哋為咗隆重其事啦，除咗係即場有個演出之外咧，我哋都有一個微電影，我哋就啱啱拍攝咗，咁有少少 taste 俾大家可以 taste 下，好唔好啊？咁麻煩去片。真係少少地 taste 嘅啫，咁咧留意我哋咧就會喺網上面公佈究竟我哋幾時即係個微電影會上線啦。咁另外咧，我哋今日為咗動漫節咧，我哋都做咗一啲 promotion 嘅，就係我哋個劇咧會喺11月去演出，11月中我哋會演出啦。咁我哋今日專登咧都真係做咗一個送飛嘅一個即係活動。咁大家可以攞你嘅電話出嚟咧，就 scan 右手邊個 QR code。咁咧就呢個咧就係我哋劇團嘅即係網站裏邊嘅其中嘅一個 page 啊。咁咧佢裏邊就係即係送飛呢一個 post 嚟嘅。咁請大家咧去到 like 咗呢一個 post 啦 ，tag 2個 friend 啦，追蹤下我哋即係同埋作者嘅 IG 啦咁樣。咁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嘅話，你亦都可以將啲感覺寫低啊。咁然之後，我哋喺8月1號咧就會抽出1位嘅朋友，就可以咧有2張嘅免費飛送俾大家。咁當然啦，因為我哋喺11月即係先至開始即係上演啦。咁我哋暫時就未到公開銷售先。咁所以8月1號咧，我哋就如果你中咗獎嘅話，我哋就俾2張送飛嘅半領票你。咁咧就到咧我哋即係上演嘅時候咧，公開買飛嘅時候，你就可以嚟 redeem 啦。我哋嘅公演日期咧就會喺11月中嘅時間。咁如果你話喂，你都有興趣又未夠時候買飛，咁你可以右手邊都有個 QR code， 你可以即係留一留言，留一留個電話。咁我哋到幾時公開開售嘅時候咧，就直接通知你啦，好嘛 ？OK。咁呢個送書人，我哋其實都係今年我哋即係 Key Theatre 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演出啦。希望咧就係一次咧，我哋第一次將一個漫畫搬上去舞台，搬上去餐廳一齊去演嘅時候，亦都好希望大家喺中間同我哋一齊去經歷，好嘛？咁好多謝大家啦！記得咯，呢個係 QR code， 如果你有興趣 ，QR code tick 完之後就留個名。我哋開賣嘅時候就通知大家，留個名留個電話。
咁如果你係想送飛嘅呢一個 QR code，like 咗個 post，tag 兩個朋友，8月1號就有嗰張免簽 ticket 俾到大家。如果中咗嘅，OK。好，咁我哋個 section 嚟到呢度啦。咁多謝晒大家，好多謝牛奶仔 ，thank you。牛奶仔佢講。喂，我漏咗句啊！係，我話我要講嘅，我話我好中意動漫嘅，我好中意睇《海賊王》㗎。好，好，OK，多謝大家，多謝。